埋對面㗎。咪你影住個波，好難跟住個順波。便影埋，順便影埋對面咯。但係主要係影對面。我覺得叫個球證唔好阻住我。唔可以。佢睇翻條片，我覺得啲問題好難惡鳩。Oh yeah！繼續飛啊！咁搞笑啊！呢個球證。發球。波喺邊啊？喂，哎呀！個波咧？哇！成一隻牛咁樣1打3。係啊，佢係有呢啲㗎啦，基本。哎呀！咦？好似影唔到添。係 Gilbert 先可以攞到呢啲波，即係3個人入邊攞呢啲波，好波。哇！隻牛咁，我彈佢。佢真係淨係出彈裝㗎喎。哇！靚到咁啊！好波。鏟㗎咯喎！Q 落翻嚟先啊 Q！ 個波咧，哦。就你走。Good try。鏟㗎咯喎！屌！我一路跟住緊個白色嘢啦，原來係個燈嚟。好似有啲咩？佢哋入咗球啊！太急啦！太急啦！食個煙定定經。F C 那邊啲。裝車時都得。邊個係4號啊4號係 Jesse。
高高好撚型好撚型。Nice。靚晒。射啦冇，射啦冇。俾得好靚喎，成個球。Bro 啦 ，real bro 啦。可唔可以踢個籠啊？唔可以，即刻出去參化龍得。咁如果個籠紅咗牌咁點咪要一個出去咯。咁都兩個籠咯。咁咪第三籠。嚇！即係永遠可以 replace 呢個人㗎。正常係有正常係有第二門將、第三門將㗎嘛。咁你咪要換出邊踢緊嗰啲人，換佢嚟打籠，之後再換個第二籠咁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哦。射得，哎呀！哇！啊！黑石狀態幾好。點解會冧嘅？流唔係喎，我唯有 hold 住啦，我都唔知要呢個嚟做咩啦咁。而家咧？而家都係咁。都係唔得。唔係咯，咁樣我就轉唔到咯。哦。要呢度呢度翻啲，揾翻個波先。咩？你套入啲啦，係嘛？轉頭先啦，等佢半場。你幫我拎住呢個咁，因為我要揾個波喎，我已經覺得好困難，我揾翻個波。點解 Bobby 可以一路踢波一路講嘢嘅？佢要打開聲，好少人開聲。我行樓梯，我一路行樓梯一路講嘢，我都冇晒氣。唔係，咁佢係 keeper 嚟嘅，慢慢。但佢都要咁樣噶嘛？嗱，但係你話，如果你話到時佢去到佢半場啦，佢有後生嗰陣時候，佢就即刻靜咗。唔會即刻靜嘅，其實佢就好辛苦啲咯，因為佢開始破位啊。其實好勁咯，一路跑一路講嗰啲嘢。英超咧，即係你睇嗰啲大波咧，通常咧，你見佢哋好多時候係旁述出聲噶嘛。但其實喺 in game 咧，其實係有好多呢啲 captain 啊、leader 啊，其實佢哋係都係咁樣嘅。其實好攰咯。通常呢個角色係 captain 啦，或者係嗰個即係嗰啲咩 Ronaldo 啊、Messi 嗰啲 level 就會講嘢啦，或者係個後防啦。咁你可唔可以話唔得喎咁啊？咩事話褪後唔想喎？你試下啦。有㗎，會鬧交㗎，即係佢一講唔得咪會鬧交。佢哋都會鬧交。會啊，即係好似以前。佢哋會自己同自己打交㗎？梗係會啦。咁係咩原因啊？定係冇人知㗎？有，如果你收到音嘅，如果嗰陣時候正常收到音嘅，咁咪知咯，咁咪知道發生咩事咯。即係佢以前咧 Spurs 咧，咪有信康年，你知唔知邊個？信康年。新。係啊，新嗰陣時候咪同佢個 goalkeeper 係啊，個 goalkeeper 投訴佢話佢唔翻嚟 defend，咁之後佢咪同佢。但係佢唔係最勁嗰個咩？咁但係 Hugo Lloris 係一個好 experience 嘅一個 goalkeeper 嚟㗎嘛，佢係法國隊嘅第一門將。哦。冇波啲話，哇 ！Hugo 真係傻喎，真係黐線喎，啲話係。好似嗰啲死剩你一個咧，跟住你要拖兵線咧，揾救人咁樣。Will Smith 好搞笑。黐線喎呢件事。射㗎啦喎！唉。
英文咧？呢個球證都係唔撐，得唔得先？喂有快，夠晒咩飛？轉頭叫佢搞搞佢。個波咧？哦。幫你拉過嚟，你唔夾咗。冇嬲啦！等埋三位。哇！咩事啊？咁撚搞笑嘅佢。哇！踢到個朋友。哇！排球。我唔中意藍色啊！我覺得你好衰啊！係咪我覺得 Jessie 好惡啊 ？Jessie 係。咁佢冇講錯。太惡啦佢！拉過嚟！即係我覺得呢時候你應該同大家講加油。準備啊！我準備啊！準備。OK。It's OK。其實佢哋咁大聲嗌個策略出嚟，大家都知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冇辦法㗎，因為有時佢哋真係唔知㗎。你講 English 咪唔識啊？你話試下講日文啦，好冇 ？Stop。試下講日文啦，一攞到我，Jojo Mate Kudasai。Yeah。呀，屎忽都係日文咯。我咪用英文覆你咯。Yeah。唔得咯，我覺得大家要創造自己一個語言出嚟。咁就其實 OK， 傳俾 Jessie。Gilbert 冇跑得咁快。Racist 咯你。咁啱，damn！你傳都俾你講下，你俾邊張嚟嘅？個下球啊，張！因為而家佢哋咧就係冇人放槍，基本上呢個企喺度啦。你識踢波嘅咩？你識踢波嘅咩？射㗎啦！射㗎啦冇 ！OK。幾好啊，14。
Barbie 呢啲咪好咯 ，Barbie is good。邊個啊？你俾咗嗰個手人哋話我過嚟手啊！因為譬如佢澳洲啦，嗰個人最少都要跟住你，佢中間如果譬如你唔好理佢就，但係一定係啊係啊，對，佢對住有大嗰陣。我唔想認啲藍色啊。你 blur 佢啦。我唔想認到啲藍色。我幫你，幫佢幫，屌！鏟㗎啦麼 ？Nice。喂，褪後啲啊，聖奴。我哋都褪後咗嘅。唔知。好笑。好啊！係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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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跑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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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斬落去斬落去，射㗎啦喎！好緊張啊，起晒痰啊我。起晒痰，好似唔係自然反應嚟喎，睇波嘅。好緊張啊！仔先起晒痰喎，哇！曉仔起痰我知啦。拐啊！鬼！拉邊啲 ，Matthew 拉邊啲 ，Matthew。Have goals，have goals。係應該唔係咁樣。Have goals。英文係咪 Have goals。有鬼啊！有鬼啊！氹得嚟，即係譬如你聽到嘅。Goals goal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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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als。揈爆佢！唔可以再講嘢啦，俾人聽到晒我講嘅嘢。都得。你講你啊？係啊！哇，好高啊！哇，跣低咗，鏟㗎啦冇？冇啊！有冇入啊？我諗起之前同 Wallace 去睇佢哋波啦，跟住我哋 smoke 咗，跟住突然間個波踢到好撚高喎，跟住我哋兩個望住個波，哇！好鬼搞笑喎！究竟 Wallace 係咪仲在生？應該係嘅，但係佢好似大家都冇再見過佢。會啊！哇！點解嗰邊冇人？好波啊！好波啊！點解會逼佢啊？出咗㗎，有間 cheap 嗰嘢出咗。唉，又係藍色、紅色、粉紅色。B B 係咩啊？換人？換邊個？哇，好後生啫喎！呢個球證，我想講，成個細路仔啊！佢好似個小哇，白雪雪，唔適合做。哇，好驚啊！保護啊！
我已經喺度啦。搶波先，話翻俾佢聽。咦？個波咧，我喺度。咦？點解冇人踢嘅？ free kick，咁遠 free kick 啱啱有人 hand kick 俾邊個？ kick，佢哋 kick 翻俾佢哋自己咯。俾 Keen 咯，係你 kick 俾阿 Keen 啦，正常啊，俾 Keen 出俾場。 kick 或者俾咩做都。如果我打緊 FIFA，我會踢俾 Keen 咯。我都會，因為最快，係最方便最快。跟住會踢翻俾 Jimmy，跟住我會踢翻俾佢長期太前啦，真係鬥多少少。係邊個啊？LKC，我會踢翻俾 LKC。即係3個月下，3個月上。唔好對線，係啊，穿落去啊，揾個空位。留意對手位置。兜除窩心口。Jesse，好波 Jesse。哦，瀟灑。Q 版短波嚟喎。哇！藍色嗰度成班唔剪頭髮嘅。對唔住咯，唔剪頭髮。可能唔該以為女子足球嚟嘅。你有冇諗過長頭髮都係個 style 嚟㗎，唔止頭髮。你有冇諗過 carry 唔 carry 到啊？我覺得我 carry 到。你 OK 啦，佢哋唔得咯，佢哋需要飛一飛法。非法我報警㗎。佢咯，即係15號。illegal 喎，非法真係。15號啊！即係illegal咯，即係報警咯。拜拜。你啱啱先講完呢啲低質食字喎 ，have ghost，have ghost。咩？我係認真講嘅 ，ghost。個 have 字。have ghost，有鬼有鬼。掉咯波，掉佢個頭啊嘛。佢都掉嗰隻掉個老母。跟住掉藍色個頭啦。試下逼佢，叫文，試下逼佢，係啦。呢部啲坦克車咁啊！哇！可以望下 Jimmy。牛。黐線㗎！石頭人。跟住。好波14號。咦？都話又俾呢個唔剪頭髮嘅攞到波。呢個唔剪頭髮人都幾勁，其實。好勁！哎呀！好搞笑。好似大家 wild riff 咁樣。你睇啊，冇人㗎！佢哋好嬲，唔好嬲啦。哎呀！唔緊要㗎，唔好嬲啦，仲有得下球㗎嘛。換人啦，頭先。阿博啊，呢部電話咧係會勁喎，係會冧㗎喎。好得人喎，你把聲。你好似 Alista 你係坦嚟㗎，你係。哇 ，Jimmy go！哦，咁燒，俾後上，俾後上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射啦，射啦，射啦！哎呀！我唔中意唔剪頭髮人啊。對唔住啊都。對面個15號咯。但係15號好過。跟住佢 po 上 YouTube 俾你睇到。
真係清楚唔知。